屌你啊！匿埋嗰個草度先。喂，行呢度，行呢度，行呢度。馬田，呢度唔使踎，佢送唔到咁遠。馬田唔使趴，掃唔到咁遠啊！佢哋過嚟啊！行前啲，馬田快啲過嚟。馬田過嚟呢度，過嚟度，快啲，過嚟，行出少少，唔使瞄，跑去前面個黑筒度嗰個3個架得唔得？3個車得唔得？3個車。3個車喺嗰個位啊，得唔得？OK 得。嚟1、2、3上，上啦！我媽田你唔係期待，你啲槍會中啊！你前面有2個自己一個馬田，我嗌佢行前多一格嗰個啊！馬田唔好喐，睇定啲先。而家有個師兄定咗個位。哇！咁大膽啊你！睇住槍喎，即係我唔係講你支槍喎，我講個槍啊，邊度啊嘛？呢啲有問題嗰個鏡出賣咗喎。過嚟我後面嘅啫，拍片。我又 reload 啦，快啲過嚟我後面啦！你跑得過嚟啲彈未到啦，咁樣遠。阿師兄睇住啊你！我唔係驚你死啊！我驚你打到隻眼㗎。戇居，成粒攞下。睇住你左手邊啊，馬田。哇！好撚大隻蟻，睇翻出嚟先。咦？冇咗個咩嘅？嗯？我冇。一隻都冇咗。上前面。Okay. 馬田，過嚟，行去前面嗰度。誒，唔好喐，匿翻埋，拋物線飛過嚟。唉，行翻入啲先。喂，師兄唔好喐，有膽拋物線飛過嚟啊！有佢飛咯，中我咪死咯。哦。打唔到嘅。綠色貨櫃。見到。大概都知邊個位㗎啦，咁樣其實。唉。錄低佢應該。唉，唔好啊。唔係隊嚟，着追啊！冇問題啊！
好射啊！警察叔叔，哇！個頭出嚟，咁仆街！係咯，燒雞髀，照殺啦！好肚餓啊！好重口油。馬田望住呢邊，係嗰個其實我諗上唔上到嗰個位啊？三個夠。唔係嗰啲草度。哦，即係入面啦。我今日行入啲，我而家趌出去先行入啲。做乜撚嘢啊？有方法係嘅，再準備上啦。嗱，唔識方法嗰啲唔好趌呢頭啊！喂你！馬田衝去一方法衝去嗰邊。操場。係，一聽到方法先。阿廖，你一方法我哋行去左邊，右邊。停 ，hold hold hold， hold 住，係咁樣數嘅啫，起唔到太大作用，唔好喐唔好喐 ，hold cam 就得啦。隔起呢個坐位望出去，隔起少少，前面個坐位望出係啦，望出去唔好俾人過到嚟。係咁有啲界手嘅，屌你！打連發啊！唔好打單發，打連發，因為嗰一衝落就唔係一個啦，會連發。哇！螳螂嘅，冇出聲。阿廖，抌多次彈水得唔得啊？抌多次彈上去。我哋咩啊？喂，得未㗎你？你就嗌我哋喐㗎啦。阿廖，我哋呢度喎，抌多次彈上去啊！你上我上。唔係，嗌佢抌多次彈上去先。試下慢慢睇行落水，知慢慢嚟，出唔到唔好翻嚟，因為我唔知人哋望唔望到我哋先。有數據嚟顯示嘅，但唔知會唔會。咪先，咁咪 hold 得陣。仆街，死撚咗！好近好近。唔係撩死係你，大嗰個。你上。連發，去連發，去。你上。慢慢嚟，慢慢嚟。行出一步。你望前邊，我望側邊。係，
行去前邊呢堆粒草度，慢慢爬佢，爬佢，打佢啦，點下，唔好喐 ，hold 住，好，呢得。好，而家嚟博緊科佢哋，有槍聲先好行，有槍聲先好行。有槍聲先好行，有槍聲先好行。好，唔好喐，停。手槍嘅背離法，好，慢慢嚟，慢慢行。停，好，行，踎低，呼吸法，趴低，穩級法。馬田夾起身打，行出去打。馬田，側邊個。側邊個。好啊，唔好執咁聲嘅。自己人睇住自己人。Go！我喺入邊喎，草嚟嘅喎。唔係啊，佢自己衝咗出去啊。